你而家知道咗宋全富先生係你嘅生父，你會唔會想早啲知道呢個秘密？又或者你覺得你阿媽應該早啲話俾你聽呢個秘密？其實，如果我知道件事會發展到咁樣嘅話，呢個秘密我寧願永遠都唔知。盧森堡先生，你係幾時第一次接觸程淑卿母子？28年前，當時宋全富先生叫我為佢辦一個轉名手續，將明興冰室嘅鋪位轉名俾程淑卿。咁之後你哋仲有冇接觸？有。28年嚟，宋全富先生交託我照顧佢哋兩母子，所以耐不耐我都有探望佢哋。咁之後，宋全富先生又有冇再經你手作出金錢或者其他利益上嘅援助？冇。程淑卿一手一腳打理明興冰室，佢照顧得程家明好好，無論幾艱難，佢都冇要求我向宋全富先生索取金錢或者其他利益。除咗宋全富同程淑卿之外，你係唯一一個知道呢個秘密嘅人。係，因為程淑卿為咗保護佢個仔，堅持唔肯公開呢個關係，而宋全富先生淨係信任我一個。喺本案第一次審訊嘅時候，程家明以證人身份出庭作供，你明知道佢係宋全富先生嘅私生子，點解你唔阻止？因為程家明係親眼目睹宋全富先生立遺囑嘅時候係清醒嘅，冇程家明作供，場官司就會輸，宋全富先生嘅遺囑就會被推翻。你作為一個律師，你應該知道你呢個行為好有可能要負上一定程度嘅責任。我知道，但係我唔能夠接受遺囑被推翻嘅結果，因為我知道呢張遺囑嘅內容先至真正係宋全富嘅遺願。各位，相信大家聽過以上3位證人所作出嘅供詞，都同我一樣，就係覺得3位證人所講出嚟嘅都係事實。程淑卿女士憑住佢同宋全富先生嘅關係，再加上生埋個仔，佢絕對可以好輕易咁得到巨額嘅金錢同埋利益，但係佢冇，因為佢唔想傷害任何人，佢寧願選擇自己背負住一個平凡單親母親嘅各種壓力，而將個仔撫養成人。而程家明先生完全體諒佢媽媽嘅苦處，克服冇爸爸嘅實質同埋心理障礙，完成佢大學嘅學位，從來冇埋怨過任何人。至於盧森堡先生，喺開始嘅時候，宋全富先生只係想低調處理佢同程淑卿女士嘅關係，所以先至揾佢幫手。一直以嚟，盧森堡先生不負所託，堅守住呢個秘密28年，絕對唔係一個短嘅日子。直至到宋全富先生臨終之前，佢考慮到自己嘅遺囑安排係相當複雜而且具爭議性，所以當時即使佢有一個已經合作咗30幾年喺生意上成功幫佢發展嘅律師沈奕和喺佢身邊，佢都唔選擇將遺囑嘅事交俾佢，而交託俾盧森堡律師，係因為佢深信只有一個誠實可靠、堅守原則嘅人，先至可以幫佢完成佢嘅遺願。宋全富先生並冇所託非人，盧森堡律師作為一個律師，為咗完成宋全富先生嘅遺願，寧願踩界，俾程家明出庭作供。法官閣下，我相信大家都知道，程家明先生出庭作供嘅時候根本就唔知自己嘅身份，所以佢作出供詞根本就係事實嘅真相。法庭係應該要採納真相作為證據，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將本案維持原判。被告人律師，你頭先所指嘅大家，你係指庭上面嘅所有人啦，即係包括你自己，
都係深信事情嘅真相，係嘛？冇錯，我今日企喺呢度，我就係相信呢個就係事情嘅真相。OK， 我並唔質疑你頭先所講嘅係唔係事情嘅真相，我只係想問你，余英偉作為專業嘅律師，站喺法律上面，你點樣去定性盧森堡嘅行為？就係妨礙司法公正。聽完雙方律師嘅陳述，本席有兩方面嘅考慮。首先，法庭相信三位作供嘅證人，佢哋嘅證供係可信嘅，即係話佢哋所講嘅係發生過嘅事情真相，本來係足以影響本席嘅判決。但係另外一方面，作為法官，必須考慮法律嘅觀點。盧森堡律師嘅行為，正如原告人律師所講，係涉嫌妨礙司法公正。雖然本席相信程家明喺作供嘅時候係唔知道自己嘅身份，但係法庭必須要遵照住法律，唔能夠採納程家明所作嘅證供，因而不足以證明宋全富喺訂立遺囑嘅當時係處於清醒同埋自願嘅狀態。即係話唔能夠確定宋全富呢一份遺囑嘅真確性。本席決定推翻原審嘅判決，宋全富先生嘅遺囑作廢。宋全富嘅遺產將會依據住香港嘅遺產法執行。本席希望雙方可以達到一致嘅共識。如果冇異議嘅話，就會提交法庭作最後嘅判決。不過好遺憾，由於盧森堡喺作供嘅過程透露咗佢涉嫌妨礙司法公正，法庭會將呢一部分轉交律政司處理。你同我企喺度，你真係好叻啊嚇！頭先喺法庭上邊啊，對住咁多人扮晒可憐，講到自己啱晒喎，乜搶人老公生埋個嘢仔都係啱嘅，錯嗰個係我。對唔住，我知道咁多年嚟，哎呀，太太唔好咁啊！我打得你，我預咗噶啦，告我啊！話俾警察聽我打你咯。你記住啊，我係用呢隻手打你嘅，你記清楚咯噃。告上法庭啊，笨！阿媽，咩事啊？阿媽，係咪佢哋蝦你啊？冇多事啦，就講咩啊 ？Son of a bitch！ 仆街啊！今日呢單 case 嘅結果，正如我哋所料 ，Morris 都做咗佢應該做嘅嘢。Morris 啊，同大家解釋下而家嘅情況係點？雖然法庭而家未有裁決，但係雙方都叫達成共識。如果大家冇異議嘅話，法庭會根據呢一個共識嚟進行裁決嘅。咩共識啊？我哋而家要分錢俾佢哋喎，我哋咪贏咗單官司咩？原則上我哋係贏咗，但而家法庭判咗原有嘅遺囑作廢，而且程家明嘅證供透露咗佢係你死去爸爸，即係宋全富嘅仔。根據香港遺產法，喺冇任何遺囑之下，遺孀即係宋太利可以佔有遺產嘅一半，而剩低嗰一半就其他親生仔女平均分配。吓？咁即係話佢可以分我爸啲身家？原則上佢可以佔遺產嘅1/6。我哋1毫子都唔分俾個野仔，佢咬我食啊！最多咪打官司。
只要程家明證明到佢同你爸爸有親子血緣關係，原則上係冇得打嘅。咁唔係喎，嗱，如果佢，唉，夠啦，阿 Paul 啊，其實呢件事你如果係真嘅，我哋都冇咩辦法。咁佢講啫，佢話佢係啊。最底線，法庭可以作指引。不過，所有 claim 有血緣關係嘅子女一齊驗 DNA 證實。咁驗咪驗咯，我哋有假嘅咩？又係，我都唔覺得佢係講緊大話。阿哥啊，你，唉，同你講好晒。其實驗 DNA 呢一步咧都啱嘅，唔係佢哋 claim 係就係噶嘛。富哥嘅遺產嘅1/6，佢個數目都唔細嘅。阿媽，你唔舒服啊？係，我真係有啲唔舒服，霎時之間發生咁多事，我有時都想唔通好多嘢。宋太，你上去休息下先。唔通我哋真係要分10幾億俾個野仔咩？辛苦咗成日，終於有人錫翻我啦！一杯咖啡就冧成咁，你呢個大律師又變翻小男人啦。大律師真係唔易做。都係㗎，又要有良心，又要維持法律精神，所以咧，你呢個大律師係值得獎勵嘅。一杯咖啡就算㗎啦。咁你仲想我點樣獎勵你啊？咁起碼都2杯。Morris， 你今日嘅表現真係咁值得鼓勵咩？師傅啊，而家法庭已經推翻咗宋全富嘅遺囑，我覺得我已經做咗我應該做嘅嘢啦。宋家冇咗1/6嘅遺產，幾十億啊！我以為我個徒弟可以做一條龍，點知佢選擇做一條蟲。Teddy 啊，如果程家明真係宋全富個仔，咁啲錢佢係應得嘅喎。OK， 有性格，夠堅持，唔怪得人哋話虎父無犬女啊！雖然而家法庭指引要雙方達成共識，但係宋全富先生嘅遺產數額真係好大。梗係啦，照遺產法分，阿明至少可以分到幾十億。但係宋家嘅人未必願意咁樣分配。到佢唔願意嘅咩？香港係講法律㗎嘛。阿明的確係富哥嘅親生仔，佢哋唔信嘅話，最多咪驗 DNA。真係要搞成咁咩？其實寶叔，我真係從來都冇諗過要分咩遺產㗎，幾十億、幾億、幾千萬都好啦，我真係冇諗過㗎。呢個係你應得㗎嘛，寶叔，我而家擔心嘅係法庭話要將你妨礙司法公正呢單 case 轉嚟俾律政司啊！喂，依家唔係世界末日，唔使擔心我喎。而且我都捱咗幾廿年啦，都不知幾想停一停。嗱，你識叻㗎啦，你做老闆㗎，我交咗俾你就輪到你捱㗎啦。其實寶叔都講得啱嘅，而家都未必係世界末日。法庭只係要我哋同對方 compromise 啫。如果我哋處理得好，我哋可以同對方 bargain 一下，作出少少讓步，或者可以令佢哋唔願意舉證。就算寶叔單 case 轉過律政司，都可以有轉機。唉，都冇晒茶葉，都唔記得買。寶叔，啊，唉，呢排唔知行咩運，冇容易一就手嘅。不過唔緊要啦，律師樓就嚟交俾你啦。你都唔飲中國茶㗎嚇？寶叔，我諗我哋係咪應該同兄姐同阿明具體傾下，睇下點樣同對方 compromise？ 嗱，唔好為咗我作咩讓步啊！寶叔，唔好為咗啖氣。我點會為啖氣啫？
而家講緊係幾十億嘅數目，幾十年嘅積怨啊！你估我肯向沈奕和叩個頭，佢就肯放軟手腳咩？況且我仲有你啊 ，Wilson， 你會幫我上庭辯護㗎？你有信心㗎嘛？我當然會盡全力去打，但如果我知，如果輸咗嘅話，坐監啊嘛。兄姐，律師，我正話喺上邊聽到同阿寶叔講嘢，佢真係有機會會坐監。如果情況去到最差，有機會。但係頭先你話開同佢嗰邊傾下㗎。係，如果佢哋願意唔舉證嘅話，不過律師，如果你一毫子都唔要嘅話，你可唔可以同佢哋講下叫佢放過寶叔啊？兄姐，你意思係？我根本冇諗過要佢哋嘅遺產，我諗阿明都係咁諗。最緊要佢哋肯放過寶叔，因為佢為我哋做嘅嘢已經太多啦。兄姐，我諗你都聽到寶叔講，其實成件事除咗係錢嘅問題之外，仲關係到幾十年嘅積怨。當然，我一定會同沈奕和律師樓嗰邊傾下，但到最後都要睇宋家，特別係馮于飛嘅意願。我哋睇咗夜景好耐咯，嗬，但係我哋好似冇乜嘢講咁。你係法官，我係律師，我哋仲有一單官司未審結啊嘛。啱，我明白你而家嘅心情，唔通同你講埋啲風花雪月嘅嘢咩？冇嘢講係好正常嘅。呢啲咪叫心意相通，唔需要講出口，但係我哋都明白大家諗咩。不過有一個人可能仲同你心意相通過我。你講 Morris 喺法庭上邊，雖然你兩個位置係對立，各為其主，但係都可以好君子咁打咗一場合情合理嘅官司。我真係冇睇錯佢，佢果然係有原則。不過堅持原則可能要付上好大嘅代價。我覺得佢師傅唔會咁容易放過佢。我諗要煎都未必好過。我哋又好似冇嘢講，都幾好啊，好似我哋而家咁。啊 ，Margaret 啊，嗰啲粥煲好未啊？應該差唔多噶啦，我入去睇下。如果得嘅，麻煩你幫我攞出嚟啊！好啊。細佬早晨。阿媽咧？阿媽佢唔舒服，佢唔落嚟食早餐啊！大少啊，啲粥煲好啦，我攞晒俾太太。哦，唔使啦，誒，你不如擺低喺度啊，我一陣間自己攞上去。好啊。細佬啊，你上唔上去睇下阿媽？走。入嚟。媽，攞咗啲粥俾你食啊！乖，見你唔舒服啊嘛。梗係阿家祥嘅主意咧。我份人平時係粗心啲，但係錫阿媽我都仲識㗎。媽，一日最衰就係嗰班衰人，激到你病啊嘛。算啦，唔好再提啦。咁係啊嘛，嗰個女人你方佢係正經人家，嗰咩程家明正一野仔嚟㗎。
佢想分我哋阿爸身家，憑乜嘢啊？而家好啊，而家可以驗 DNA， 我一驗就要個死爺仔現形。我好煩啊！你唔好再講啦，我唔想再聽啊！嚇？咁係啊嘛，阿媽。我都話唔想再聽咯，你聽唔聽話？叫你收聲啊！細佬啊，阿媽唔想再聽，咁你唔好講啦。太太啊，有個女人揾你啊。邊個啫？佢冇講啊，不過好緊張咁話你一定要聽喎。喂，你係？你哋翻出去先啊 ，Margaret 同我閂埋道門。哦。阿媽，咁我翻出去啦。講啊！阿仔，咩事啊？二少？頭先個邊個嚟啊？嚇？你話女人嚟㗎嘛？邊個嚟嘅啫？講啦！我唔敢肯定啊，好似係嗰邊個女人嚟嘅。你翻落去做嘢先。翻房啦，大佬。宋太，有咩事講啊？我哋可以1毫子遺產都唔要，我求你放過寶叔啦，真係唔關佢事㗎。你要我放過嗰個盧森堡啊？係，只要你肯，我哋真係咩都可以唔要㗎。我哋亦都唔會再上法庭同你爭啲咩嘢。甚至我唔會叫阿明去驗 DNA， 甚至乎我會同全世界講阿明根本唔係富哥個仔。好，呢句説話你親友講㗎，不過我都唔會驚你反口嘅。如果你反口，我唔會放過你嘅。嗰個盧森堡就一定要坐監。好，你放心，我應承你，我得啦得啦，我唔想再見到你。媽，你點解會嚟㗎？我冇啫，我知嗰個女人揾你啊嘛，我又驚佢唔知道你做啲咩喎。做咩？個女人同你講咗啲咩啊？哦，冇，佢嚟求我，叫我唔好追究佢哋喎。唔追究？係啊，佢話唔會再同我哋爭家產，只要我肯放過盧森堡咧，1毫子身家都唔敢要。唔係啊嘛，佢哋一路做咁多嘢就係想分我啲身家，而家1毫子都唔要。阿媽，你唔好咁容易俾佢呃到啦。佢咁要至得㗎，嗰個程家明啊，根本唔係你阿爸個仔。吓？哦，原來佢係一直想呃我哋份身家。得啦，得啦，唔好放過佢哋，一於告到佢甩褲。喂，傻㗎你！嚇，我哋宋家仲唔夠醜咩？呢件事就咁算啦。唔係喎，阿媽，你諗下，佢明明就唔係我阿爸個仔嚟噶嘛，點解我哋唔？家耀，而家宋家仲係你阿媽話事啊！你又冇損失，你嘈咩啫？呢件事以後都唔准再提啊！OK，嚇，唔睇唔睇。
入嚟啊！哦，阿媽你翻咗嚟啦！家祥，咩事啊？過嚟坐。阿媽你今朝唔舒服，但係你又成日出咗去，我咪過嚟睇下你咯。家祥真係乖嘅，阿媽年紀大啦，我唔知可以照顧你到幾時啊！哦，阿媽咁你可以放心，你唔使擔心我自己識得照顧自己。雖然我唔叻，我幫唔到屋企手，不過我哋有個細佬，佢好叻，佢大學畢業，佢又可以幫到你手。如果家耀有你咁生性，我真係唔使擔心。阿媽你話細佬唔乖啊？唔係，不過阿媽有啲攰，我想唞下。你翻出去先啦。哦。阿媽，係咪因為我唔叻，所以你會特別錫我？梗係唔係啦，係因為家祥乖，所以阿媽就錫。我翻出去。黎醫生啊，家祥佢點啊？姑娘，你帶家祥出去俾粒糖佢食啊！家祥好乖嘅，跟姐姐再玩一陣好冇？小心下。黎醫生啊，其實你唔怕老實同我哋講，家祥有咩問題咧？上次聽你哋講話，發現家祥唔似一般同年紀嘅小朋友咁活躍，亦都好少嘢講。咁我將佢情況咧就交咗俾兒科專家做咗一個詳細嘅評估。我仔真係有病？評估嘅結果咧就係家祥有自閉症。評估結果係家祥佢有自閉症。太太啊，啲餸都凍晒啦，不如我煲碗飯俾你食啊？唔使，等埋先生先啦，應該就翻嘅。富哥你翻啊？開飯啦，開飯啦！唔使啦，我換件衫就走噶啦，你自己食啦。富哥啊，還要開飯食飯先啦，好嘛？都話唔使啦。富哥，富哥。點解我都唔想翻？哥哥，你唔好咁啦，我知道你好唔開心，你可以憎我，你嬲我，但係你唔需要唔翻屋企咯。你好耐都冇翻嚟食飯啦，而且晚晚都飲到咁醉，何必呢？唔關你事，係我宋全富以為自己好叻，乜都搞得掂，點知個天偏偏唔俾我好過，等我生個咁嘅仔，點解？小心啊！唔使理我，唔使理我啊！
叫我買啲口立濕啊，我咪收工去買咯。真係我嘅錯咩？係我一個人嘅錯咩？點解好似成個罪人咁嘅啫？你自己唔開心，你可以翻屋企，可以揾女人，咁我點咧？我係咪好似你咁啊？Hey, are you alright? 勝佢啊你知唔知啊？其實咧，做我哋遊船船長，成日都對住個海，都唔知幾想翻屋企。係啊。我唔想翻屋企。啊？我都好想好似你咁可以四周圍咁去。係啊。咩煩惱都冇，咩都唔使諗，我邊度都想去。我就係唔想翻屋企。你去邊度啊？嚟，咁就送你翻屋企好先。我都話唔翻屋企啦，我唔翻屋企。可以。OK。我唔翻屋企啊！唔翻屋企。兩伊戰爭持續，霍爾斯海峽成為危險海域，又有一艘運油輪成為目標。世界第3大運油輪麥德加爾號今日遭受導彈襲擊而沉沒，燃油外泄造成附近海域生態大災難。大部分船員都獲救，唯船長美籍華人 Kelvin Mott 堅持留守至最後，不幸罹難。Kelvin， 點解會咁㗎？點啊？身體好啲嘛？幾好。阿福哥啊，你睇咗 BB 啦嗬？黎醫生同我講咗，你同 BB 都 OK， 休息下啦。福哥，你有冇諗定同我哋個 BB 改咩名啊？諗。宋生，黎醫生，我想同阿宋太做個產後檢查。好啊，你唞下啦，我有啲嘢搞走先。太太啊 ，BB 餵咗奶，而家瞓咗啦。咁你出翻去先，有事我揾你。福哥，個仔咧？啱食飽飽。佢係我宋全富個仔，我都希望佢光耀門楣。佢就叫嘉耀啦。嘉耀，宋嘉耀，好啊，個名好好聽，我中意。你叫工人燉咗啲花膠啦，我叫海味補送咗嚟㗎啦，啱啱蘇完係要補下嘅。叫佢蒸多條魚添啦，今晚喺度食飯。你，
而家法庭叫我哋同對方 compromise， 我諗清楚㗎啦。嗱，如果咧佢哋肯1毫子遺產都唔要嘅，我哋唔好再搞落去啦。你嘅意思係嗰個盧森堡可以放生咪放生佢咯？但係嗰邊未必肯唔分遺產喎。你唔好再問阿婆，總言之，你照我意思去做啦。於飛，係咪有啲嘢我唔知嘅？富哥走咗之後，我哋宋家真係發生咗好多事。所謂好事不出門，我真係唔想再有咩事發生啦，一啲咁多我都唔想。婆啊，其實而家最緊要係攞翻晒啲遺產，咁到時咯，我哋都要麻煩你同我哋睇住嘅啫，咁咪仲好。安高心，Gilbert，你咁急約我嚟，究竟有咩事？我媽頭先咪揾過你。啊？我媽係咪叫你放過佢哋？你都好似知道有啲嘢咁啊！嗰個程家明，佢唔係我阿爸親生嘅。啊？嗰個女人約我媽出嚟，我醒目啊，跟住佢及住，佢求我媽叫佢放過盧森堡，仲我啲遺產1毫子都唔要，就係因為個嘢就係根本唔係我阿爸嘅。你肯定冇聽錯。我媽親口同我講㗎，仲有錯？你諗下佢哋點會咁好死啊？幾廿億唔要，仲唔係自己身有事？哼！眼高心，我媽佢就話婦人之仁啫，我唔同，我唔會放過佢哋㗎。法庭話要驗 DNA 啊嘛，好，驗完佢係現形㗎啦。係咩？不過你阿媽講得好清楚，佢已經決定咗，叫我哋唔好再搞落去㗎啦喎。Uncle 心啊，唔通我哋就咁放過佢哋咩？等我考慮下先。阿媽，點解你專登叫我揾師傅嚟，又唔俾寶叔知嘅？唔係有咩事啊嘛？因為我唔想俾寶叔知，我驚佢會反對。兄姐，有咩需要我幫手嘅，即管講。明啊，你咪真係願意放棄筆遺產1毫子都唔要啊？係啊。咁就好。以後你出人頭地就要靠自己，你一定要俾心機做嘢，做個好律師。而阿媽咧就繼續做呢間茶餐廳。其實我一直都係咁諗㗎。余律師啊，我見過宋太。你揾佢傾個條件，你哋放棄遺產，佢哋就放過寶叔。係佢親口應承我㗎。阿媽，你去求嗰個女人啊？為咗寶叔啊！你講得啱㗎，為咗寶叔。反正份遺產，我哋從來都冇諗住要。余律師啊，既然係咁，我哋下一步應該點做啊？放心啊，兄姐，我揾佢哋嗰邊律師詳細啲傾下，即係不枉寶叔為你哋做咗咁多嘢。Boris 啊，余律師嚟咗啦。請求你。你上嚟係想傾下點樣 compromise 你嗰邊嘅 offer？我代表程家明提出，佢願意放棄佢應得嗰部分嘅遺產，即係話佢1毫子都唔要。但係條件係你哋必須要放棄舉證盧森堡律師妨礙司法公正嘅 case。你嗰邊唔係有咩問題啊嘛 ？Sorry 啊，宋太嗰邊冇同你提過。唔怕老實同你講，我而家第一次聽。如果你唔介意嘅話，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啊？其實兄姐見過宋太，佢哋2個已經傾好晒。所以你以為上嚟就搞埋啲手續嘅啫？連你都唔知，唔通宋家嗰邊有咩變卦 ？Anyway， 呢件事我搞清楚㗎啦。本來諗住呢件事係冇咁容易 compromise， 我真係諗唔到。兄姐同阿家明會作出咁大嘅犧牲，你唔信我？我點會唔信你啊？如果你有懷疑兄姐同阿明嘅，喺法庭上你都 challenge 佢哋嘅誠信同動機咧。
麻煩你幫我將呢封信 send 出去啊，地址呢度。OK。Hi，Wilson，你上嚟我哋呢度唔係嚟揾我晦氣係嘛？有啲公事啫，我主要係揾朋友。朋友，我信晒你㗎啦。你信得過我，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凌晨時在地上排列你與我，未有處理那碎片，將戲飛一堆，安靜看下去，我又怎麼可眼前？長櫃藏着舊物，留下了線索，落魄還如何避免？給我多一刻，一直掛念你，我便能遺忘昨天。一串冰冷的鎖匙，沒人用，誰還在意？一隻灰暗的指環，誰要留戀？留戀至此，殘缺的一地雜物，代表一對愛人，前情與自照片撕開了兩份，來吧趁戀相時投進垃圾。